老細，歡迎嚟到你哋屋企啊！今日我響博愛七路142方大橫廳呢個房間睇下我哋嘅陽台先。我哋嘅陽台咧係望我哋嘅園林嘅，係呢度最靚嘅景。接下嚟我哋唔單止有大橫廳下，我哋仲有南北對流。睇開發商呢度做咗一個陽台俾我哋，一個書房非常之舒服。接下睇下我哋啲房間先。房間嘅話，呢度係一個長者房，長者房有一個獨立衛生間，好少有喎。然之後呢度係一個公共廁所，呢邊嘅話係一個兒童房。重點嚟啦，老細，你哋嘅女主人梗係要一個衣帽間啦，衣帽間我哋係準備俾你哋噶，仲有一個化妝台啊。然之後呢邊係一個獨立嘅衛生間。再望望我哋出邊嘅景先，我哋呢邊係同主陽台望一樣嘅景，非常之舒服，無遮擋。OK， 大家覺得呢啲好點啊？如果感興趣就揾我啦，拜拜。